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白元浩親子100%。親子100%嘅時段，咁啊喺電話旁邊邀請到閱讀專家蔡依依。蔡依依早晨。早晨啊，小白早晨。咁啊嚟緊好快脆咧都會書展啦，咁當然你就話書展亦都會有連帶，譬如零食同埋運動啦。咁但係我哋當然會集中翻咧就係講書嘅。咁啊入去，我哋成日都話要點樣揾書俾小朋友咧嗱。咁啊有好多唔同嘅角度，我哋要等蔡依依咧就逐一拆解啦。小朋友點樣揀書？家長點樣揀書？老師又點樣揀書？咁當然我哋講嘅就係圍繞住一啲可能親子啦，或者小朋友適合睇嘅書啦。我哋到底應該點樣選擇呢？蔡依依嗱，如果小朋友呢，其實呢就拖住媽咪手仔入去書展呢，佢第一時間呢，小朋友一定就唔會係揀我哋想佢睇嗰啲書咯。係咧，即係如果佢揀漫畫，唔通我哋全部買晒俾佢咩？係啊，所以咧，其實咧，小朋友入到去書展咧，就會周圍行啦，周圍睇啦咁樣。咁佢哋個書車裏邊咧，我就即係觀察咗咁多年啦，佢哋咧都會成日去揾一啲好好玩嘅古仔啊，好有趣嘅故事啊。同埋佢自己中意嗰啲啊，好多時候咧，小朋友去到圖書館咧，佢哋都好似有一種去書展嘅感覺，但係去到書展嘅感覺就完全唔同，因為書展全部都係新嘅書啊，同埋有好多裝飾喺度，有啲可能有啲主角嘅毛公仔咧就會跳咗出嚟啦，等等。咁所以咧，我見到咧嗰啲小朋友咧，一去到書展啦，佢哋就好興奮咁樣咧，一衝到去一啲好特色嘅即係攤位。佢有啲玩意嘅咁有啲小朋友咧就直情坐咗喺度咧，就玩裏邊嗰啲屬於佢哋自己嘅世界，又唔係玩具嚟嘅，譬如一啲嘅 STEM 嘅手工啊咁樣啦，佢哋就會坐喺度噶啦。咁所以一般咧，我哋見到咧6至到12歲嗰啲小朋友啦，通常6至12歲嘅小朋友就會比較積極嘅。再細啲嘅小朋友咧，媽媽就會拖有啲係推住架 BB 車咁樣，咁佢好被動噶啦。嗰啲就應該都係帶佢睇繪本啦，嗰啲就係啊，但係佢唔會自己走去好主動揀書噶嘛。係啊。咁所以咧，就從呢一個小朋友嘅角度去睇咧，佢哋咧就會係有一啲自主，即係自己決定嘅意識開始萌芽啦，興趣亦都更加多元啦。咁所以咧，佢就會一去到咧，就通常咧就揀幾類書嘅。細路仔咧就會揀啲趣味故事漫畫嘅。咁咧，佢哋就會揾一啲好人氣，即係啲學校裏邊好多同學討論嘅，譬如啲乜乜尋寶記啊。咁然後咧就用一啲百科全書啦，配合佢玩嗰啲 STEM 啦，咁樣咁就滿足翻佢自己本身嗰個好奇同埋求知慾嘅。咁有一啲咧，我哋成日經常聽嘅10萬個為什麼咧，我以為啲小朋友咧係要即係媽咪即係引佢睇啦。咁我去到書展咧，都觀察得到小朋友咧都好中意揭嘅，然後揭到一啲可能佢唔知道嘅知識咧，佢就會好有興趣咁問媽咪嘅，咁然後就話可唔可以買翻屋企啊？等我慢慢研究啊，咁樣咯。咁所以咧，佢就會比較喜歡融合翻一啲科技啦，同埋咧有一啲係可以俾佢互動嗰啲啦，有一啲即係 STEM 嘅科普書咧，亦都好吸引到佢哋嘅注意咯。係10萬個為什麼咧？其實唔單止淨係小朋友，其實我到而家我都好中意睇。因為有陣時有啲人唔記得咗，你話係喎，原來呢一個咁嘅現象係點樣咁樣，其實都學到好多嘢啊！好啦，小朋友嘅角度我哋就知道啦。咁如果係講話家長嘅角度又應該點咧？通常家長咧，我哋去到書展咧，就梗係覺得佢哋一定湧咗去嗰個習作簿嗰個攤位啦，咁樣。咁無疑係嘅，不過我近啲1-2年都開始發現咧，佢哋少咗，即係咁快就撲咗去嗰啲習作簿喎。佢哋通常咧就首先咧真係價錢嘅，佢哋先去揾一啲咧坊間未必買到嘅圖書，已經係就快絕版啦，或者係一啲經典嘅作品啦。咁佢哋就周圍去揾咗自己個書單裏邊係已經特定咗嘅一啲書，咁佢哋就即係特定，譬如佢覺得呢本書呢就係曾經喺某一個講座聽過嘉賓講啊，或者佢喺網上知道呢本書就快絕版啊，咁佢就周圍去揾呢一啲嘅。咁從家長嘅角度呢，其實幫小朋友揀書呢，除咗補充翻細路仔嗰個精神食糧之外呢，其實佢自己咧都係需要透過一啲嘅圖書或者透過一啲嘅教養書咧嚟幫自己叉電嘅。
咁所以咧，家長嘅角度咧，佢就會關注啲咩咧？就係首先即係小朋友嘅書先啦。咁我剛才講啦，佢哋就會揾一啲比較係偏門嘅。係。好啦，咁但係大部分咧都有一啲家長咧都會因應近年我哋多討論嘅，譬如話弘揚傳統文化嘅讀本啦。咁佢哋就會揾呢一類嘅書，而比較係揾一啲活潑生動嘅。咁我就見到咧有啲家長咧去揾啲教養書喎，因為可能佢聽過某一個專家講咗啦，咁呢個教養對佢嚟講係好有用嘅，咁所以咧佢就會去為自己去買一啲教養書嚟幫自己充電咯。咁我又見到有啲家長咧，佢就會揾一啲消閒書嘅。咁去揀一啲嘅書嘅時候咧，佢咧就會係可以用嚟引許自己個小朋友去同佢建立一個好好嘅溝通關係。咁因為佢透過呢啲消閒書咧，譬如旅行啊，或者啲新嘅玩意啊咁樣啦，咁小朋友未必咁快去咁多，有啲即係比較可能低年班啲啦，即係1至3年班，文字或者係理解咧冇咁好嘅，但係佢又聽到，因為小朋友通常都好八卦大人講啲嘢噶嘛，咁然後佢咧就會去揾家長就會揾呢一類書，以便佢可以好好幫小朋友去溝通咯。淨係講嗰啲普通帶你去玩嗰啲旅遊書，其實小朋友都好中意睇嘅，因為上網的而且確係有嘅，但係佢集中啊嘛。即係呢樣嘢就係揭都唔使，即係上網都唔使上就已經揭到咧，其實就方便好多，所以都係受歡迎嘅。好啦，咁如果老師嘅角度應該點樣去到選擇俾一啲學生咧？我見到啲老師就直情係為我哋服務嘅，因為佢帶住一個教育嘅使命，係一個專業嘅買手。佢去到咧。其實咧，第一時間咧，我見到嗱，其實我最近都開始聽到啲校長問我咯，佢話：喂，蔡姨姨，就快書展啊，咁你介紹下一啲嘅即係出版社俾我啊，因為咧我哋想幫我哋嗰個學校咧嚟緊暑假啦嘛，咁開會嘅時候咧有啲最新嘅課程框架，我哋都揾啲參考書，咁同埋咧有好多學校咧都係用一啲圖書聯繫住一啲課堂上邊嘅知識咧，再去做一啲延伸嘅活動啊嘛。咁所以咧，老師就會去揾一啲課程同埋教育資源嘅書比較多啲嘅。通常我都以為老師點會走去買補充㗎？唔係㗎，老師都會去睇一睇嘅，即係對比一下唔同嘅出版社咧。究竟佢哋出嗰啲工作紙啦，或者啲評估嘅試題啦，究竟係點樣？就我嚟參考，甚至專門去揾一啲適合課堂使用嘅中英文分級讀本，同埋一啲唔係故事類嘅科普書。我諗學界而家好普遍就係佢要推動閱讀文化之外呢，其實老師自己都要有呢一個咁嘅專業，去知道其實我哋可以用圖書作為一個橋梁嘅。咁我哋見到呢啲老師呢，就不斷咧去選材啦。究竟我哋而家學校，即係根據我自己個學校嘅學生程度，佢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嘅活動俾佢，有幫到佢呢？所以佢哋通常都會攞住學校一種叫做廣泛閱讀計劃，即係佢哋本身學校都有啲廣泛閱讀計劃噶嘛。咁佢哋咧就會去大量去買一啲嘅橋梁書啦、青年小說啦、繪本啦、名人傳記啦咁，甚至咧有啲老師都同我講咧，佢想佈置自己個圖書館啊，咁都睇下書展有冇啲文具嗰邊啊，有冇啲咩特別嘅材料啊咁樣，咁佢哋都會去買咯。其實老師去書展咧，其實真係呢個任務咧，對於佢嚟講咧，有啲人就覺得佢好辛苦，其實咧中意書嘅老師咧，絕對覺得係一種享受嚟嘅。因為咁啊，所以即係書展咧，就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向可以俾到大家入去，叫尋寶啊！唔同年齡嘅朋友都可以揾到一啲同親子有關嘅書籍啦。咁啊，大家有機會嘅話咧，就可以藉住書展，亦都可以增加自己閱讀嘅習慣。咁啊，可以睇更加多書，增長自己嘅知識啦嚇。係啊，嚟緊咧就快書展㗎啦。咁我希望咧，我哋收音機旁邊嘅朋友咧，你好似我咁樣，去到書展嘅時候咧，得閒去觀察一下。咁啊，唔該晒蔡姨先，下次再見，拜拜。OK，拜拜。